大家好，又係我 Athena。我哋今日嘅題目係性慾最旺盛星座 Top 3。第一名天蠍座，第二名獅子座，第三名白羊座。第一名天蠍座，慾望指數100分滿分。天蠍嘅慾望本能強烈，佢哋渴望深層次嘅身體同情感連結，對於親密接觸極為敏感，一開始咗就好難停得低。性對佢哋嚟講，唔單止係享受，更加係一種佔有同埋深層次嘅連結。第二名獅子座，慾望指數95分。獅子對激情極度重視，好中意喺親密關係入面作為主導者。佢哋唔單止追求快感，更加講究氣氛同埋感官上嘅享受，識得挑逗同埋控制節奏，享受對方被臣服嘅反應。性對獅子嚟講，係佢哋展現魅力嘅一部分。第三名白羊座，慾望指數90分。白羊座天生衝動，慾望嚟得又快又猛烈，夠晒直接。佢哋從來唔會掩飾自己嘅興致同埋慾望。雖然白羊嘅熱情未必持久，但絕對係強烈而且主動。好多時候話嚟就嚟，絕對唔會拖泥帶水。唔知你有冇領教過佢哋呢？快啲留言話俾我知啦！記得追蹤、點讚同埋將影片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我哋下個主題再見。